哇，睇下24題啦。嗱，咁呢啲坐標嘅題目咧，我哋當然就要畫翻個圖啦，就做數係好有幫助嘅。好啦，x y 軸咁樣。嗱，佢就話有一點咧，就係個 u 啊，就係-3-8，咁所以 mark 翻低先。大概呢度啦 u 咧就係-3-8嚟嘅。嗱，跟住啦 u 就 rotate anti-clockwise，咁即係轉呢一邊啦，逆時針，咁就會你去咗呢個 v 嗰個點啊。嗱，我建議就要記一個方法嘅，逢親轉身90度咧，首先 x y 係會調轉嘅，個數字會調轉嘅，咁所以 v 呢一點咧，應該就會變咗做83嘅數字。咁但係當然佢要判斷翻咧係正定負嘅。嗱 x 咧應該就係正嚟嘅 ，y 咧應該就係負嚟嘅。咁所以咧加翻個負喺 y 就搞掂啦。咁所以轉完之後咧，其實嗰個 v 嘅坐標咧就係8-3。嗱，再繼續咯。咁佢就話呢個 v 點咧，跟住就再做一個 reflection 喎，就沿住咧 x 等於2，咁係一條打直嘅線嚟啦嚇 x 等於2。咁就係咧，沿住呢一條線去做一個反射，就去咗 W。嗱，佢反射首先就去咗呢一度啦，呢個就係 W 啦。嗱，究竟佢去咗邊咧？嗰個坐標，咁我哋就睇一睇啦。其實佢本身呢個距離係幾遠咧？嗱，其實就睇翻 x 嘅，x 本身係8，咁咧沿住 x 等於2去做反射，其實佢哋相差係6個單位噶嘛。咁所以咧，當反射完之後，呢一邊咧應該都係相差6個單位嘅。咁所以相距6個單位，其實就會見到噶啦，8去2再變6個單位，其實就去咗-4啦。咁所以咧個 x 坐標咧，其實就係-4嚟嘅。咁 y 坐標當然都會知嘅，佢打橫喐咧，其實個 y 就冇變，所以都係-3。而呢個題目就係問緊，咁呢個 w 嘅 x 坐標係咩啊？所以我哋就會答到啦，其實答案就係-4嚟嘅。所以答案咧其實就係 A 啦。